歌咧叫做《沒終點的青春》。咁咧喺個 video wall 上面咧就係我嘅一啲童年小趣照啦。頭先而家冇啦，快啲 miss 咗啦。我記得我揀相嘅時候咧，即係我又都好似倒帶咗自己之前發生過嘅事一次，跟住之後我特登好似揀咗張幼稚園嘅相咧。啊！大家成日都話我未見過我出浴照啊嘛，跟住我揀咗張幼稚園嘅喺個游泳池啊，人造游泳池嗰度，跟住除咗件上半身嘅相，唔知有冇見到？係啦，你哋有人錄咗條片嘅話就可以睇翻。跟住同埋頭先嗰隻歌係我一個幾私心嘅 project 咯，即係好想俾自己屋企人去見證住自己老咗究竟係點。即係我相信唔係好多機會去俾爸爸媽媽又或者可能大過你嘅屋企人去睇到你老咗嘅一面。咁所以我扮老伯嘅時候咧，我媽曾經就同我講過就話：哇，初過你點解要扮老人家咁樣？跟住我就即係你喺佢嘅語氣度聽到佢係好唔承認又或接受自己個仔老過自己，又或者要見證住佢變老嘅一刻。咁不過睇睇下佢又慣咗，咁懷疑我可能要用多啲嗰個造型出，即係喺佢面前出現。好，咁嚟緊啊！嚟緊就係一首歌啦，咁其實都係送俾我上年嘅自己，又或者呢幾年嘅自己，因為有好多人都話阿張可能阿張對上一首歌咪《狂人日記》人類群星閃耀時5、6年前我都大佬，我出咗好多歌啦，即係喺呢段時間我都有去不斷地去做好多唔同嘅音樂同埋嘗試，咁我亦都收到好多你哋嘅強心針，即係叫我相信自己啊，做自己想做嘅音樂。咁但係其實呢個過程裏面我都試過好內耗，咁就成日提自己點解要鍾意音樂同埋鍾意啲咩音樂，咁自己心裏面好清楚，但係奈何就好似做嘅歌就停留住喺5年前嘅我咁樣。咁希望呢幾年裏面你哋會，其實啲歌都好好聽嘅，不妨你開嚟聽下。